過年之後呢個樓盤就比較火熱啦。其實年前都有同大家介紹過呢個樓盤嘅。咁啊過年之後佢有咩動作呢？嗱，佢而家做售緊嘅，同大家睇睇。嗱，呢個華熙湖啦，喺個公園呢邊對面，個好多博主亦都有同大家推介過噶啦。過年之後主推就係6棟、4棟同埋3棟，呢3棟啦。咁之前呢度呢就係7棟已經賣完噶啦。售樓部呢度出嚟就係一個公園。6棟呢，佢之前係銷售啲尾貨嚇，一口價咁誒，基本上依家6棟都已經清空晒㗎啦。佢住埋3、4棟，佢依家4個樓盤住我賣邊隻呢？係90平方戶型，佢有90平方、110平方同埋130平方嘅啲戶型。等下大家睇地理位置呢，可以講佢話東區又得，或者運路片區亦都得。咁佢而家屬於運路嘅，咁呢就呢邊嘅地理位置，講真喺依家15000、6蚊嘅單價咁嘅位置，其實可以過得去嘅。但大家睇下小區內邊，我哋睇得到呢度嘅園林呢，就部分嘅園林嚟嘅啫。呢度呢就原板間船邊，咁嗱呢度呢就係7座、6座前面賣晒，4座、3座就呢邊。成個小區嘅園林都好豐富，而且每棟樓下都有嘅嚟嘅。以後嘅大堂就係咁嘅。呢個其實對比我哋而家好多一啲二手盤嘅大堂嚟講呢，係好高，亦都好光亮，亦都好靚啊！呢個大堂係真係幾舒服噶啦。開發商好識運用嗰個地方。每棟樓下佢都有唔同嘅空間，打造唔同嘅主題俾小朋友啊老人家用嘅。咁呢邊7棟樓下呢就係小朋友玩嘅地方。你嘅小朋友住7棟呢邊、6棟呢邊真好過癮。6樓就已經玩啦。仲有一點呢就好貼心嘅。嗱呢個咧就電梯啦。呢個係叫動物按鈕啊，唔係話咁樣嘅動物出嚟。嗱，如果有啲人係有動物嘅，佢要搭電梯，佢可能先撳先。咁如果呢盞燈着住啊，我又驚動物嘅話呢，我就可能唔搭住。呢個按鈕其實好少樓盤會設計，呢個比較人性化設計㗎啦。一負一層，我哋睇下地下停車場，地下停車場佢都好挑高好高嘅，採光唔平，而且佢呢啲電動門呢度。呢個停車場係咪有氣派呢？新空電，全部地板漆全部做好晒。嗱，呢個呢就係地下停車場。我自己最中意呢隻湖人嘅90平方，亦都係住好買一隻湖人。呢隻湖人6棟已經清盤完，真係清盤完。我過年之前就有個客戶買呢度噶啦。嗱，呢度呢就係我哋一個90平方湖人，同大家講講有咩亮點。第一，你見過咁大個採光窗嘅廚房未？呢個門呢開放式又得。關閉嘅又得，睇你做咩菜，川菜、關於做清淡啲嘅，拉開嘅空間感係咪可以？廚房幾件好啊，都係你嘅。呢個廚房見到嘅，煮到波波撐撐嘅，基本上都做好晒噶啦，可以直接用噶啦。成個廳就喺呢度，呢個樓盤90平方都做到超大嘅陽台，呢個陽台正唔正？係咪超大陽台？嗱，我哋呢度呢就自己公園外邊啦。呢個陽台係咪好舒服？呢隻湖人呢係3房，但係呢度本身係1間房嚟嘅，有窗嘅。你如果少人住，兩夫妻啱啱結婚嘅情侶，咁呢就可以打通嘅，個廳就大啲啦。咁呢就小朋友因為未大啊嘛，都係同1間房住近嘅啫。咁呢度呢就係一個廳嘅位置啦。客位呢度咁空間尺寸都 OK 嘅。呢個陽台好中意呢個陽台。咁呢度呢就係我哋 baby 啊，我哋個女嘅房間啦。空間唔係好大，小朋友用嘅啱噶啦。呢啲係江西湖人咩嘛？過嚟呢個主人房，衛生間喺度。主人房呢個主人房啊，大嘅玻璃窗，幾多度啊？呢啲幾多度啊？我唔識計。呢度呢，其實你唔做呢個櫃，可以做埋衣帽間亦都得，4排衣帽間。佢呢隻湖人呢就150座左右呀，咁而家交易嘅啦，真係可以。可惜啦，6棟已經清貨啦，其他棟座仲有，咁其實可以過嚟睇睇呢隻湖人。